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365條，問嘅咧就係點解人人有權行使自由呢？嗱，行使自由嘅權利咧係人固有嘅，係與生俱來嘅。點解呢？因為同人性尊嚴咧係分唔開。人性尊嚴咧我哋講過啦，就係因為咧天主因着愛而創造人啊嘛。雖然咧創造之後咧人嘅生命咧要圓滿嘅話咧，要係去到佢嗰度同佢合二為一，即係話咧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嗰啲選擇人生好多選擇啊嘛，我哋要選擇真善美選擇天主，咁到最後尾咧我哋會同佢咧永遠喺一齊，呢個就係我哋嘅真正嘅幸福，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哋唔選擇佢，由於種種原因唔去細講啦，咁得唔得呢？有冇呢個自由呢？有㗎喎，天主俾我哋自由㗎喎，即係咁講啊嚇，佢唔會咧即刻行雷閃電咧劈死我哋啊，唔會嘅。嗱，因此咧呢一個嘅自由咧就同嗰個人性尊嚴就係緊扣嘅，而呢個權利咧落實喺我哋生活當中咧應該時常受到尊重尤其咧喺宗教同埋道德領域。咁宗教方面咧就信仰自由啦，係嘛？道德領域咧就係言論自由集會自由結社自由等等啦。不過咧我哋都要承認呢一種嘅了解，然後咧甚至係立法去保障咁樣嘅自由咧，係人類社會幾千年嘅發展咧慢慢咧即係大家有個共識大家都越嚟越明白清楚原來我哋要咁樣嘅即係嚟到尊重呢一種嘅自由，呢個咧先至合乎人性嘅，係嘛？嗱，譬如約翰洗者佢嗰陣時咧咪指斥克洛德王嘅倫理道德唔啱啊嘛，係咪娶咗佢兄弟嘅妻子提到即係為妻啊嘛？約翰洗者咪話咁唔啱你，都俾佢拉咗去坐監喎，後來斬首添，係嘛？嗱呢個咧即係可以話佢係言論自由，同埋咧佢係按住良心係咪講出，而且佢針對件事唔係講個人即係呢件事真係唔啱啊嘛，邊個做都唔啱，唔係因為國王。佢唔係誹謗佢，唔係冇基礎嘅咁呢個咧就即係我哋要尊重除非咧係有一啲影響到、侵害到嗰個公共秩序譬如話有人謀殺人啦，或者殺人或者係搶嘢偷嘢咁樣，咁咧就經過法庭嘅審訊咧，就要限制佢人身自由啦，要坐監啦，甚至咧終身監禁添。咁咧呢個就係表達出你個自由係好緊要，我哋唔可以隨便咧剝奪人嘅人身自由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聖經金句咧，嚟自《若望福音》嘅8章32節耶穌咧咁嘅教導，佢話真理必會使你們獲得自由。所以咧講大話咧就冇自由噶，被捆綁，一個大話要冚第二個大話。但係咧講真理，活喺真理之中咧，必會使你們獲得自由。《若望福音》8章32節。